估到啦，胰島素咧其實係協助呢個將糖分去搬走咯。啱嘅喎，好聰明喎，點解你識嘅？咁胰島素咧，其實會促進咧個肝臟嘅細胞啦、肌肉細胞啦，會將個葡萄糖咧化為一啲嘅情況咧，就進入呢個細胞嘅。咁咧，你如果入到去肝臟或者肌肉嘅細胞咧，會變成一種叫肝糖。英文叫 glycogen 咁用嚟方便咧收藏嘅，咁於是收藏咗咧血裡面嘅血糖就自然會下降翻嘅水平啦。咁你呢個正常嘅水平咧就係正常嘅人就獨有啦。咁要完成呢一份任務咧，胰島素咧就好似一條鎖匙。咁好似電影之中咧，就好似打開個門咁樣。咁陣間我哋睇個電影啦。咁你打開到道門之後咧，葡萄糖咧就平平白白咁走入去個細胞裡面啦，好神奇㗎。咁其實胰島素咧仲有咧其他好特別嘅功用嘅，我哋第時先講嗰啲功用啦。好啊，我哋不如先睇片先啦。呢個就係胰島素啦。胰島素咧係胰臟製造出嚟㗎啦，佢有一種嘅特別細胞叫 beta cell 啦，咁製造咗出嚟之後咧，佢係經血管咧運到去全身，目的咧就唔可以俾血管裡面太多葡萄糖啊，因為嗰啲葡萄糖會令到血管硬化㗎。當胰島素去到細胞嘅時候咧，咁細胞表面咧會有好多接收器，就係藍色呢啲啦，好似個鎖咁樣㗎。咁當胰島素嚟到咧，好似條鎖匙，click 一聲，睇到啦，咁見到有好多嘅 channel 好多嘅通道出現咗，就細粒嗰啲就係葡萄糖啦。咁佢就由細胞外邊啦、血管外邊啦，咁入到去細胞裡面啦。咁入到去裡面嘅時候咧，咁可以燃燒嗰啲葡萄糖啦，製造呢個能量咯。咁個人咪夠力度行路啊咁咯。咁如果去到肝臟咧，佢就變成肝糖。咁呢啲肝糖咧可以愛嚟收藏咯，又或者去到一啲嘅脂肪細胞，可以製造第二啲嘢，例如話脂肪咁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又夠啦。